有几多听到 <coughs> 有嘢讲啊？啊，临近岁晚咧，达叔咧，听日听日同星期日，咁啊，临近新年咧，咁啊，最紧要开开心心啊！达叔咧就有个活动啊，十点半你记住，听晚十点半达叔啊会喺度嘅，咁啊会派利是，系啊，有人醒目啦？派利是。 啊！你点样点样攞封利是咧？你啊，听日十点半，记住，知道嘛？听日星期日啊，星期六十点半夜晚十点半同星期日夜晚十点半，点样攞利是呢？我话俾你听，啊，你嚟到就知啊啦。好啊，真嘅利是嚟啊，有钱啊，大叔啊，唔会唔会呃你哋嘅。啱啱争啲太唱歌太开心啊，争啲忘记咗讲啊。 我哋喺 Facebook 都提提你哋啦，好嘛？啊，记住咯、哦，记得未？十点半准时啊，听晚同星期日晚啊，好再见，听日见，拜拜，完。